呢下半年，我覺得我揾翻一個係全新嘅自己。我覺得你哋見到我呢個樣呢，我都可以感染你哋嘅。好耐冇見啦，大家！上一次就同大家講下條片見，冇諗過下條片已經去到2026年1月啦。都有少少內疚。咁做咩咁耐冇出片呢？咁耐冇見大家，不如講翻晒啲時間線先。咁追翻上條片嘅時間線呢，原來咧我係喺我2024年尾啊，哎呀好慚愧添。我擴張我自己嘅工作室啦，咁嗰陣時真係分身不下。我上一條片嘅內容咧就會係講我又要裝修啦，又要出 post 等等嘅。我今日去睇翻嗰條片，我覺得我自己嗰陣時原來好瘦，講緊塊面又瘦，個身又瘦，好吃力咁啊！好多嘢都講緊嘅係忙到你自己都冇時間去 review 自己做過啲乜嘢。咁之後喺25年都要繼續好努力去經營自己嘅鋪頭啦。咁其實本身今次嘅擴充都係想試1年去睇一睇個成果嘅。咁其實就托賴係夠交租，我會覺得係我已經好吃力，我要每一日去鋪排我盤生意啊，點樣去交租都未講緊養唔養得起自己，都未講緊養唔養得起屋企。我覺得呢樣嘢係會令到我個心力交瘁，係多咗好多好多壓力啊！我自己係點樣度過嘅咧？咁首先一定係要瞓覺啦、食嘢啦。我覺得我之前係忙到連瞓覺同食嘢嘅時間都冇，我覺得好對唔住自己啊！我明明係好中意做呢個行業，我好中意扮靚，好中意化妝，好想幫人變靚。咁我逐一去用好多行動去實踐呢一樣嘢，努力過，但係可能去到而家一個少少樽頸位，或者係個經濟環境未如理想，我唔想有咁多壓力去逼自己，令到自己明明呢樣嘢係我好中意嘅，就變到點解好似係不斷摧殘緊自己咁。有好多嘢都係要止損啦，有好多嘢都係要斷捨離。我好想揾翻一個心態健康嘅自己啦，唔想好似一隻牛咁樣，淨係不斷係咁做，又好似達唔到標，又俾好大壓力自己咁。咁所以其實我就喺25年嘅7月，鋪頭完約，我正式結束咗我嘅工作室。其實都係好唔捨得㗎。托賴咧，我係有拍到片咧，當日點樣開張啊，少少嘅儀式啊等等啦。然後我自己就重新整理翻自己嘅情緒啦、心情啦，所有嘢都要調節翻晒。咁我今日就可以出嚟拍片見翻大家啦。咁其次，除咗主力要經營鋪頭啦，咁托賴咧喺25年咧，我自己都接觸多啲廣告嘅拍攝啊、節目嘅拍攝啊，咁都好感恩，都多咗好多嘗試嘅。同時間，我承認我係放棄咗 YouTube 呢邊嘅長片嘅，咁但係咧，我都有好努力經營我嘅 IG 嘅，都有少少一個 credit 自己嘅，就係雖然我冇拍 YouTube 嘅片啦，但係好幸運地，我嘅 IG 已經過咗1萬個嘅 followers 啊，咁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啦。咁我日常嘅短片啊 views 都可以喺上面睇翻嘅。呢個都係我想經營我嘅自媒體嘅一個小小嘅目標，咁托賴都達到咗嘅。好多人都會問我，究竟咧你係 content creator 啊、KOL 啊，定係 YouTuber 嘅？咁我都有認真去諗過嘅。content creator 係要爆流量啊嘛，咁我覺得我自己好似爭少少。KOL 我覺得係 OK 嘅，因為托賴我都有唔同嘅品牌去邀請我參加活動啦，幫一啲 product 影相啦，或者係我可以講到件 product 嘅重要性之後吸引大家去買，咁我應該呢方面係應該達標，不過可能係一個微網紅定係納米網紅都唔想去特別界別啦。咁總之做好自己嘅媒體就得咯。同時間都要好多謝好多人。喺我呢大半年冇拍片，或者出少咗好多片，出少咗好多 post， 好多人都真係同我講：喂，你幾時出 post 啊？你幾時拍片啊？我冇諗過咧，係我冇拍片，啲人就睇翻我之前啲片，然後就真係會追看，真係俾到力量我去重新出發。咁就係你哋每一個嘅支持，就係令到我可以再行翻出嚟 pick up 翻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
我開頭會諗好多不切實際嘅嘢啊，其實而家仲有冇人想睇長嘅片啊？而家啲人淨係睇 views 嘅啫喎，1分半鐘都嫌你長喎，究竟你有冇 message 帶到俾人？等等，諗咗好多嘢出嚟。但係我覺得時代係要變嘅，唔變係幫唔到自己嘅。托賴就有好多聲音去支持我，話好想喺熒幕見翻我，喺平台見翻我，咁我就的起心肝啦，咁就排除萬難，咁我就喺1月拍翻呢條片出嚟，同大家 say 個 hi 先。咁拍片還拍片啦，都唔可以係好似以前咁，好似好單純地分享，好似冇特別多啲嘅 message 去回饋大家。我唔想我嘅 channel 淨係純粹吃喝玩樂咁簡單，好似係好普通嘅 lifestyle 咁。咁我希望大家今年睇到我嘅片之後，係可以帶到更多正能量俾大家。咁就熱烈慶祝自己回歸呢個 YouTube 界咧，咁其實我都寫咗一紮 to do list 俾自己咧，一定要做啦。咁其實做嚟做咩咧？我係其實拍落好多片，我係唔得閒剪片啦，同埋一剪片咧，長時間咗落去咧，自己個人咧就會好迷失。咁因為咧，我呢個 channel 咧係我自己一手經營嘅，咁包括咧其實冇度稿啦、拍嘢啦、剪片啦、化妝啦、set 頭啦、着衫啦，全部都係自己一人經營嘅。一個 channel 係靠你自己一手經營，咁所以都係要用好多時間心機，已經唔理任何咩金錢㗎啦。所以好希望大家睇到呢一度，已經希望你哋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俾個 like 我呢條片啦，同埋如果我以上所講嘅嗰一堆嘢係可以喚醒到你同你嘅，就幫我 share 呢條片出去啦。我好想大家俾多啲動力我啊，因為你哋每睇一次我條片嘅話，我就可以多啲觀看時數，推動到我繼續出片㗎啦！我喺呢度應承大家，我要將我之前拍落嘅片盡量剪晒出嚟。挑起條懶筋，唔準再咁懶啊！大家可唔可以分享下咧？你哋剪一條10分鐘嘅片大概要用幾耐？或者未識剪片嘅你哋估下，如果出一條8至10分鐘嘅片，其實快極要剪幾耐？一齊留言分享下嚟。咁我就分享下我自己日常剪片嘅用嘅時間啦。如果我 IG Reels 咧，咁我就1分30秒嘛。我快極嘅話咧，其實應該3個鐘頭內咧就剪好晒，俾埋字幕啊，俾埋所有嘢你嘅。三個鐘算唔算快？係啦。咁如果你話 YouTube 嘅長片咧，其實之前咧快極咧都要8個鐘。講緊係冇字幕啊，唔夠精彩啊，仲要冇乜內容咁樣，好似係嘥晒大家嘅時間咁。所以新嘅一年，既然我要做好自己嘅 channel，我一定要戒晒呢啲所有嘅壞習慣。我應承大家，我盡量打好我嘅字幕。順便都可以分享翻2025年啦。其實我覺得每一個人都會覺得唔係咁容易過呢一年。咁我自己經歷咗事業上面都會有一啲阻滯啦，家庭我一定要繼續努力兼顧啦，健康我自己有時都會有少少毛病啦。我記得我自己咧25年嘅年頭，我連續3日發燒冇退過，開頭咧我真係覺得自己會唔會離開呢個世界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健康都好重要啦。其次就係經歷咗好多朋友上面嘅斷捨離，我開始識得揀我自己想要咩朋友陪伴住我。酒肉朋友同埋真心朋友係真係好明顯有一條界線，所以我覺得我2025年嘅邊界感真係強咗好多。呢啲算唔算就係大家所講嘅成長經歷啊？咁當然仲有留意時事啦。2025年其實香港都發生咗一啲唔開心嘅事啦。每一個人對每一件事都有自己嘅感覺。每當我每次睇到新聞，呢一樣嘢係觸動到我心靈，我都會有唔開心，我都會有難過。但係背後嘅 message 其實係要教識我哋要珍惜你而家自己有嘅嘢，珍惜身邊人。所以咧，我就更加會珍惜支持我嘅人，即係你哋啊！你哋睇到呢度有冇共鳴咧？
好啦，要交代翻上一年嘅心情咧，都應該七七八八啦。咁由於應承咗大家要努力剪片，所以咧我就真係要去剪片啦。如果大家想我拍啲乜嘢嘅，記得喺下面留言，俾多啲 inspire 我，等我多啲動力去出片俾大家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